Hello，今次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呢部黃龍丸啦，喺魔神創造傳裏邊嘅其中一個角色。呢隻咧就係第3隻啦，其實我4隻做晒，咁好快咧就會上埋第4隻噶啦。好，而家先睇睇黃龍丸先。咁黃龍丸裏邊咧其實係主角裏邊嘅另一個親戚嚟嘅。咁有興趣嘅師兄咧可以去睇下個動畫，佢應該係下一季會出現嘅啦。咁啊模型先行，而家先睇睇個外盒先。外盒咧其實幾靚仔嘅，我覺得黃龍丸呢部模型咧霸氣十足，係啦。咁佢其實呢部模型唔貴啊，圍起都係100蚊到嘅啫。咁今次呢個師兄咧就想簡單啲嘅製作，咁所以變咗咧我就普通咁樣幫佢噴咗個金屬骨架啦，同埋白色。其咧就係用半燒光嘅方法做，咁佢個模型裏邊咧附送咗一啲嘅透明件，非常之靚，裝咗上去之後咧就好有氣勢，陣間可以俾大家望望。好啦，而家組裝個頭部俾大家睇下先。嗱，呢個咧就係頭部嘅組成啦。咁咧頭部基本上咧就係由佢2隻角啦，同埋透明件中間仲有個透明件組成。加咗透明件之後咧，成個氣勢唔同晒。好啦，呢個咧就係龍頭嗰個膊頭嗰個龍頭啊，組裝啦。組裝完之後咧，我好中意今次配出嚟個金屬嘅質感，好靚嘅。咁同埋佢個龍頭裏邊咧有個龍頭炮，我都做咗少少手油模式，加埋個透明件之後咧，哇不得了，氣勢十足。唔知大家又覺得點咧？咁個黃龍像裏邊咧就全身咧都係用呢一個金屬色啦，再加埋透明件組成。呢一個咧就係全部組裝起晒之後噶啦，而家開始組裝俾大家睇下啦。頭部嘅細節，將個頭部咧裝上去身體度咧，咁就可以睇到佢上半身噶啦。身體咧中間亦都有個透明件嘅喎，裏邊我就搽咗少少電鍍銀落去，咁所以裝咗上去咧有個反光效果。呢個咧就係龍頭組裝咗之後個成個造型啦，我覺得唔錯，幾靚。我反而中意呢一個造型多過龍王丸啊，唔知大家又覺得點呢？好啦，咁佢個膊頭將隻手裝埋上去咧，就係成個手部細節啦。咁啊好快咧就裝埋另一隻手落去啦。係啦，咁其實今次我都幾滿意今次呢一隻溝出嚟嘅金屬嘅色，佢有少少深啞啞地，又唔係話好令嗰隻金，咁 OK 㗎，我就覺得唔錯啦。唔知大家又覺得點樣呢？好啦，咁啊好快裝到去下半身啦喎，咁呢個咧就係腳部嘅細節啦。咁腳部細節咧，佢個膝頭嗰度咧，亦都有一個透明件嘅喎，咁咧就將個波裝關節裝埋落條腰度。咁咧基本上佢嘅手同腳咧都係用一啲簡單嘅波裝關節嘅，咁所以變咗佢個可動有一定嘅可動性啦。咁當然就冇 RG 嗰啲咁高啦。咁但係佢呢啲波裝關節咧，其實都可以擺到唔錯嘅 pose 嘅。咁如果噴油嘅師兄又再提一提啦，記得包咗佢先噴，或者噴完之後咧將個波裝用啲砂紙磨一磨佢。因為始終你有機會太過積油咧，有機會會扭斷嘅。咁好多時候啲師兄點解會咁容易扭斷啊？可能係其中係呢一個原因啦。咁啊，同大家分享下。好啦，好快咧就上半身頭啊、手啊、腳咁樣裝起晒咧，就成個造型出咗嚟啦。我覺得呢個黃龍丸嘅造型真係唔錯嘅，有啲亦正亦邪嘅感覺，而且佢兩個膊頭咧，嗰兩個龍炮咧非常之有氣勢啊！唔知大家又覺得點樣呢？咁大家睇到呢度咧，如果中意我分享模型影片嘅咧，記得多啲讚好訂閱支持下，咁一有新片咧就會即刻通知到你哋啦。好啦，成個造型我就覺得唔錯啦，加埋啲透明件咧，成個霸氣就非常之十足啦。呢個咧就係黃龍棍啦，黃龍棍上面亦都有透明件嘅喎，咁咧好似一個法杖咁啊，唔知佢係咪一啲遠程法師係咧？好啦，將個黃龍棍裝咗上去個身度咧，成個氣勢就出晒嚟啦。係啦，哇，真係唔錯，我自己整完之後咧都覺得好中意啊！嚟一個360度嘅展示先，大家又唔知中唔中意呢一部嘅魔神呢？咁啊，佢個 IP 其實幾好㗎，咁你至少你如果
想個 IP 繼續運行落去咧，佢個故事係雖然偏向比較小朋友，咁始終你都要吸引多啲後生嘅觀眾，咁所以佢個劇情咧就無可否認係比較偏向小朋友啲嘅。咁大家如果睇開《魔神英雄傳》，咁大家當一個新故事睇啦，始終你都要吸引多啲新嘅血咧，咁呢個 IP 先至會長做長有，繼續落去噶嘛。如果真係中意《魔神英雄傳》嘅師兄都唔想佢咁快沒落㗎，係咪先？好啦，咁大家睇到呢度，記得多啲讚好訂閱個頻道。我係 W Hobby，係啦，咁多謝晒先，大家慢慢欣賞。係啦，呢一個咧就係佢個黃龍像裏邊啲透明件同埋個黃龍像咧就可以拆出嚟裝落去後邊個背包。咁又係另一個 display 嘅形態啦喎。好，轉一轉俾大家睇清楚先。咁呢個 display 形態咧就更加型仔啦，唔知大家中意佢攞住黃龍像嘅形態多啲啊，定還是將佢放喺背包嗰個整備型狀態多啲呢？係啦，咁大家可以多啲留言啦，中唔中意呢個 IP 嘅《魔神英雄傳》嘅新系列《魔神創造傳》，各樣嘢咧都可以大家一齊分享下嘅。多謝晒你哋先，係咁先，拜拜。